OK，呢個禮拜個 trading plan 咧，其實都好簡單嘅，淨係諗住繼續買呢個美國股市。點解咧？咁首先before 我哋去睇個 technical chart 咧，我想同大家 share 翻呢個我好朋友嘅 website marketmakeclear.com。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喺我 description 嗰度揾到個 link，有2個禮拜嘅 free trial 嘅。咁佢呢個圖表咧係一個叫做 seasonal data 呢個季候性嘅圖，咁有70%以上咧都會跟住呢個20年嘅走勢同埋 post election。你 post election 咧個走勢同20年嘅走勢係差唔多嘅。大家咧都 suggest 喺6月尾嘅時候就可以見到個底。咁其實你都可以睇得到嘅，一陣間我講法。6月份係比較橫行，之後咧7月份嘅時候係升得最犀利，咁之後又會橫行到呢個9月到10月之後先會再升翻最後一下上去嘅。咁我個計劃都係一樣冇變㗎啦。咁除咗去睇呢個 S&P 之外咧，我哋仲可以睇埋 Nasdaq 都係一樣，都係去到呢個6月尾咧 found the base。and then explode 上去，然後橫行7月 ，arguable 9月開始就會再升上去㗎啦。OK， 最後再睇埋道瓊斯指數，咁你可以睇得到咧，佢個呢度有少少分別啦。佢嗰個20年嘅走勢咧係得41% 成功，即係嘅相似今年。咁 post election 就會強啲，咁我哋就可以 select 翻 post election， 然後 switch off 呢個。咁你都可以睇得到嘅，佢就喺6月尾揾一個 base 到去7月份先升上去。咁呢個都唔係一個唔 healthy 嘅狀況，因為 Dow Jones Industrial 得30隻股票 ，risk on 咧多數都係會睇 S&P 同埋呢個 Nasdaq 嘅。好啦，睇完呢個季候性圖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再去睇翻呢個 technical chart。technical chart 咧。我係唔會直接去睇呢個 S&P 500，我係會去睇呢個 SPY 先嘅。咁 Trading View 咧，用翻一個Pro version 咧，就可以睇到啲 live data。3樣嘢我哋去睇啦。OK， 首先就係個 Price Action Chart， 你可以睇得到嘅 Daily， 我哋仲係一個 uptrend 冇 changes until 你要 break down 580呢個位，先會係一個 change of trend。而家咧係 sitting on a support level， 我知道出邊好多 noise Iran 美國今日仲話美國去射咗佢3個 nuclear site，OK， 但係我好少留意呢啲咁嘅嘢嘅。今日係星期日，當然就市唔喐啦，但係你可以睇得到呢個593呢個位咧係一個好 strong 嘅 support level 嚟嘅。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price action uptrend， 然後雖然佢個量數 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係有少少走貨，但係你可以睇到同呢啲係低位，而家喺呢度都仲係一個高位嚟嘅，即係量數買嘅量數都仲係高。下低呢一個咧好緊要，下低呢條藍線咧叫做 advanced decline line， 咁我 show 翻個technical 嗰個 indicator 表俾你。我多數會用呢個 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然後另外藍線就係呢個叫 advanced decline line。咁乜嘢係 advanced decline line 咧？佢係 track S&P 500 500隻股票升多定係跌多，咁好簡單睇。繼續喺高位嘅就即係買嘅股票比較多，而賣嘅股票比較少，所以係好 healthy。500隻股票大部分都係繼續買佢上去。Technical chart 喺呢度我就會等佢開市嘅時候半個鐘，只要佢有一個衝破喺呢個，我記住呢個596呢個位置 ，OK， 咁如果佢有個 double bottom 喺度衝破咧，我就會喺度買啦 ，OK。但係大家都知道我係唔會喺 Trading View 嗰度 trade 嘅，我係會用我 IG 啦呢個平台去 trade 嘅。咁呢個月其實我做嘅量都係比較少嘅，因為比較橫行。咁就睇翻喺究竟喺邊一個位置會比較好啦。應該係5982啦，呢個位啦，4個鐘佢只要有一個 base 可以衝破去呢一個位，我就會 OK。
而且我會睇翻個 weekly，weekly 都應該係差唔多呢個 weekly pivot 呢個位置5980。咁頭先講呢個係596，596，596啦，我就會睇翻，但係衝破呢個位置，即係要有個 base 落去。其實 smaller time frame 你都可以睇，其實 disregard 呢個 price action， 我都會比較 aggressive 去呢個 trade 5980啊，雖然唔係好 clean，但係因為 seasonal data 嘅問題，而且我仲會用埋呢個量數去，即係用 smaller time frame 去睇翻佢買入嘅量去做一個extra confirmation。OK， 另外一個 chart 除咗呢樣嘢之外，你聽日都可以睇埋 QQQ 其實都係一樣係一樣 sitting 喺 support， 佢個 advanced decline line 亦都係繼續 healthy， 都係高位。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量數高 ，advanced decline line 買嘅股票100隻股票比較多，所以咧都係 smaller time frame。如果我見得到佢衝破到528，我就會買佢上去。OK。528呢個位你可以 set 翻 alert 添，冇 set 低啲嘅，因為衝破可能已經 price 走咗啦。咁再睇翻 chart 喺個 Nasdaq 度，佢呢個就真係比較，不過都係衝翻上去21708，總之佢有個 nice clean pattern tomorrow morning 咧，我就會買，即係 something like this arguable。你上個禮拜 aggressive 你買咗，你仲喺度，不過就會 weekend 就唔知會點咯。聽日我哋要即係等佢開市嘅時候睇佢究竟會 stay above 喺呢度。如果 S&P 500 stay 唔到喺59，即係呢個位置企得唔穩嘅，衝破低過5910咧，咁我就會先會5800點呢度買。所以我會去留意下去點樣做。咁先買咗張小嘅飛，然後等佢衝破咗呢一個 resistance point，OK，呢個 flag 呢個 point 咧，我就會再買多啲噶啦。OK， 咁 two scenario 咯。如果我見唔到個 cleaner pattern， 我就會等佢衝破6000呢個位置，我先再去買，亦都唔出奇。所以 patience 係好緊要嘅。另外嘢就係 Dow Jones Industrial， 其實 arguable 佢都 hold 得非常之好啊，到平時喺41000、42000呢個位 hold 得好好。Russell 2000啲小嘅股票亦都 hold 得好好，繼續喺個 uptrend 嗰度。所以如果佢逼佢，最好我想睇到佢衝破2148呢咁嘅位置啦，繼續升上去。OK， 恒生指數我唔係好活躍 trade 呢個恒生嘅，但係佢都係喺 uptrend 呢個咁嘅位置。咁如果大家有興趣 trade 香港嘅朋友，留意翻佢23680點衝破的話，亦都可以考慮。但係因為我喺住喺英國嘅時間，我睇唔到太早起身啊，我夜晚都係要瞓翻8個鐘，同埋所以我中意 trade 美國股市。咁當然啦，如果我朝頭早見到佢衝咗上去嘅話 ，hold 得好嘅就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 sign。所以我好中意睇完香港，再睇呢個Nikkei 日本嘅股市日本已經繼續去 break 上去，咁我想睇到日本股市繼續衝破啦衝破呢個阻力位39000呢個位置繼續衝上去，但係我冇興趣 trade Nikkei， 我就會用翻佢呢個 correlation 嘅方法去 trade 美國股市。OK， 呢個就係我個 plan， 會繼續買落去 ，whether 係5800點去買，定係衝破6000點去定係企呢個位置5900幾買咗張細飛衝破6000，再買埋另外一張飛咧，咁就要聽朝早開市嘅時候先知道啦。OK， 如果大家對 trading 有興趣，記住 subscribe 翻我哋 channel， 因為等做完呢個 video 之後，我就會去做呢個 forex 嘅 video 啦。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